新婚第一晚，奶奶周麗娟叫我去客廳。嗰陣我啱啱沖完涼，結婚嗰日嘅妝都未卸乾淨，耳背仲留住少少閃粉，成個人熱到好似俾人抽乾咗咁。由朝早5點起身化妝，到夜晚送走最後一台親戚，我幾乎連一啖熱飯都冇食過。我以為佢叫我係想交代聽日回門嘅事，點知我啱啱坐低，佢就將一張紙推到茶几上，致意你嫁入娘家啦，有啲規矩，今日就應該講清楚。我望住嗰張紙，上面用黑色簽字筆寫咗幾行字。第一條，新抱每日朝早6點起身煮飯。第二條，早餐一定要有粥、蛋、主食同2碟小菜。第三條，唔可以叫外賣。第四條，長輩起身之前，新抱一定要將啲飯餸擺好。第5條，夜晚10點之前要幫老爺奶奶準備生果同熱水。第6條，逢年過節搞家宴，新抱要提早3日準備餐單。我逐條睇完，抬起頭嗰陣，奶奶正拎住茶杯望住我。佢着住酒紅色睡衣，頭髮梳得整整齊齊，塊面帶住一種終於等到今日嘅神情，好似新抱入門之後，佢終於可以將多年前已經諗好嘅規矩拎出嚟。老爺梁德海坐喺旁邊睇電視，聲浪開得唔算大，但係一直都冇郁。姑仔梁佳佳攬住個攬枕，縮喺梳化角落頭，個口咬住蘋果，雙眼發晒光咁睇熱鬧。我老公梁燕洲企喺我身後，佢大概都估唔到自己阿媽會喺新婚第一日就嚟呢一套，但佢只係皺咗皺眉。媽，今日大家都移啦，呢啲遲啲先講啦。奶奶即刻唔高興，遲啲先講。新抱入門第一件事就係立規矩，依家唔講清楚，第時就難管啦。我望住佢話：媽，領講。佢見我冇駁嘴，面色先緩和咗少少。之兒，你唔好覺得媽刻薄，我後生嗰陣嫁入娘家都係咁樣捱過嚟，女人唔可以瞓晏過，屋企早餐總要有人整。男人出面返工辛苦，老人家年紀大咗，亦唔可以餓親。你依家入咗娘家，就要將個心放喺呢頭家。姑仔梁佳佳即刻附和：阿嫂，我媽講得啱，我哋屋企一直都食熱早餐。我阿哥個胃唔好，唔可以成日食出面嗰啲嘢。我望住佢，你平時幾點起身？佢愣咗一下，我9點半返工，8點起身。奶奶即刻話：佳佳仲未結婚，你同佢唔同。我又望向老爺，爸，你平時幾點食早餐？老爺咳咗一聲：我退休啦，瞓醒先食。奶奶皺眉：你問呢啲做乜？我笑咗笑，我想先了解下大家嘅作息時間。佢以為我真係認真準備，語氣即刻更有底氣，唔使了解咁多。你6點起身整就得啦，我哋幾時食你都要預先準備好。梁燕洲終於忍唔住：媽，之兒都有工作。奶奶睨咗佢一眼，佢做自媒體，咪又係喺屋企撳下電腦，早少少起身煮飯有咩問題？呢句說話一出，客廳即刻靜咗一靜。我擰轉頭望梁燕洲，佢面色有啲難睇，但佢最後都係壓低把聲同我講：之兒，我媽只係思想老派，你姑且聽住先，唔好第一日就搞到咁難睇。我個心突然涼咗半截，唔係因為奶奶立規矩，而係因為佢嗰句你聽住先。我嫁入門第一日，佢就已經慣性咁希望我退一步。我冇鬧，亦冇喊。我拎起嗰張紙，認認真真睇多次，跟住問奶奶：媽，呢啲係娘家嘅規矩嗎？佢點頭，梗係，娘家一向都講規矩。我又問：既然係娘家嘅規矩，咁全家都要守嘅係咪？
奶奶愣咗一愣，好快就話：梗係啦，屋企人個個都要講規矩。我笑住點頭，好，我知道啦。奶奶似乎冇諗過我咁容易就答應，塊面多咗幾分得戚，知道就好，新抱識做，日子先會好過。姑仔亦笑住話：阿嫂都幾識做喎。梁燕洲望住我，眼神入邊有少少擔心，可能佢以為我忍緊，其實唔係，我只係忽然諗明咗一件事，有啲說話靠把口鬧係冇用，要等講嗰個人自己食翻一次。嗰晚返房，梁燕洲閂埋門，即刻壓低聲話：知意，你唔好擺喺心度，我聽日同我媽講。我坐喺床邊，開始除低手腕上嘅婚禮手花。你頭先點解唔講？佢愣咗愣，頭先嘅氣氛唔適合。我抬頭望住佢，咁幾時先適合？佢沉默咗。我將手花擺到台面。梁燕洲，今日係我哋結婚第一日，你媽當住全家人面前同我立規矩，你叫我聽住先，咁我都想睇下呢個規矩到底係梁家嘅，定係淨係俾我一個人嘅。佢皺起眉，你想做乜？我笑咗笑，守規矩。佢眼眉跳咗一下，知意。我瞓低之前喺手機校咗5:20嘅鬧鐘。第二朝清晨，天都仲未光。鬧鐘響嗰陣，我擘大眼。梁燕洲瞓到迷迷糊糊，伸手拉住我：你真係起身啊！我掀開張被，媽講嘅6點前要煮好早餐。佢坐起身，我幫你。我望咗佢一眼，好啊。佢明顯愣咗一下，大概冇諗過我會答應。我梳洗完入廚房嗰陣，係5:35。梁燕洲亦跟住入嚟，件瞓衣罩晒，頭髮亂糟糟，個樣仲未完全瞓醒。我將小米放入煲，又打開雪櫃拎雞蛋、青菜同尋日食剩嘅饅頭。你煎蛋？佢點頭，好。結果第一隻蛋煎穿咗，第二隻煎窿咗邊，第三隻總算勉強見得人。我冇話佢，只係拌好啲小菜，盛好啲粥，翻熱饅頭。5:58， 4碗粥，4隻蛋，2碟小菜，熱饅頭，整整齊齊擺喺飯台。我望咗一眼時間，6點正。我拎起手機喺家庭群組發咗張早餐相，配文：媽，梁家規矩第一日，早餐已經準備好，請全家準時食早餐。發完，我行到老爺奶奶房門口敲門，入面冇動靜。我再敲，爸媽，6點啦，唔好瞓懶覺，起身食早餐。房入面傳嚟一把含含糊糊嘅聲，奶奶明顯未瞓醒。邊個啊？我企喺門口，把聲清清楚楚。媽，係我。你尋晚話梁家人要講規矩，早餐已經煮好，請你同爸起身食早餐。房入邊靜咗2秒，跟住聽到奶奶猛咁坐起身嘅聲。而家幾點？6點。我笑住話唔好瞓懶覺，起身食早餐。身後嘅梁燕洲拎住最後一碟小菜，爭啲忍唔住笑。奶奶披住件外套開門嗰陣，連頭髮都亂晒。佢一面難以置信，沈知意，你癲咗啊？我一面無辜，媽，係你尋晚講嘅，新抱6點煮好早餐，長輩要食熱嘅，啲嘢仲熱辣辣嘅。老爺亦俾人嘈醒咗，佢一邊着拖鞋，一邊不滿咁嘟囔：大清早嘈乜嘢？我望向佢，爸，你都唔可以瞓懶覺，梁家規矩，全家都要守。老爺呆咗，奶奶塊面一陣青一陣白。我幾時話過全家要6點食早餐？我拎出手機播翻尋晚嘅錄音，入面清清楚楚傳出佢自己把聲。既然係梁家嘅規矩，咁全家都要守嘅係嘛？梗係啦，屋企人個個都要講規矩。錄音播完，走廊靜到有啲尷尬。
奶奶喐咗喐嘴唇，一時間竟然唔知點反駁。我轉身又去敲姑仔梁佳佳嘅房門，佳佳起身啦。入面傳嚟把燥底嘅聲：邊個啊？我阿嫂，6點啦，唔好瞓懶覺，起身食早餐。姑仔猛咁打開門，頭髮亂到成個雀巢咁，件睡衣歪歪斜斜。阿嫂，你係咪有病啊？我笑住望佢。尋晚你話你哋屋企一向都食熱早餐，我驚你食唔到熱嘅。佢塊面即刻谷到通紅，係我媽叫你整，又冇叫我6點食。我點頭，所以梁家規矩淨係要求新抱6點煮，唔要求梁家人6點食。姑仔即刻口窒窒，奶奶即刻飲住我。沈之儀，你唔好喺度捉字識。我望向佢，媽，規矩唔係你立嘅咩？我照足規矩做，早餐又煮好，人又叫咗，點解反而變成我唔啱？梁嫣洲終於開口，媽，食早餐先啊，再唔食真係凍啦。奶奶狠狠瞪咗佢一眼，但係說話係佢自己講嘅，錄音亦係佢自己認咗嘅，佢只可以谷住一肚火，坐到飯台前。老爺塊面好難睇，姑仔一邊打喊路一邊坐低，對眼都未駁開。我將碗粥推到奶奶面前，媽，你話早餐要有粥、蛋、主食同2款小菜，今日全部都有。奶奶望住嗰碗熱粥，塊面白過碗粥。佢拎起匙羹飲咗一啖，明明味道冇問題，卻皺住眉話太淡啦。我拎出筆記簿。好，我記低媽中意食鹹啲。佢愣咗一下，我跟住話，不過6點起身，食太鹹對血壓唔好。聽日我建議都係清淡啲。佢塊面更加難睇。老爺食咗啖蛋，隻蛋煎得太老。我望向梁嫣洲，你爸話隻蛋太老。梁嫣洲即刻話，聽日我會留意。老爺手上對筷子停咗一停，你煎㗎？梁嫣洲點頭，之意話全家都要守規矩，我都要有份參與。老爺冇再出聲，姑仔咬咗啖饅頭，嘟囔住話：我聽日唔食早餐。我笑住話：咁我今晚幫你問下媽，梁家規矩可唔可以請假？姑仔即刻拱親，奶奶忍唔住將隻匙羹往台面一放：沈之儀，你係咪特登㗎？我望住佢。語氣好平靜，媽，我唔係特登，我係認真。你尋日第一日就同我立規矩，我驚自己做得唔好，所以今日完全照住執行。你點解反而唔高興？飯台上一片沉默，因為個個都知道奶奶唔高興，唔係因為我唔守規矩，而係因為我守得太徹底，徹底到連佢自己都俾規矩套住。佢想要嘅唔係梁家規矩，而係新抱規矩。係我一個人早起，一個人煮早餐，一個人服侍全家，其他人瞓到自然醒，再出嚟嫌啲飯熱唔熱，啲粥淡唔淡，子蛋嫩唔嫩，我偏偏唔會。我可以煮飯，但唔可以俾煮飯變成羞辱我嘅工具。我可以尊重長輩，但唔可以俾尊重變成佢哋壓住我嘅理由。早餐食到一半，奶奶忽然冷冷咁話：聽日唔使你煮啦。我笑咗，咁規矩取消嘛？佢塊面一僵，我唔係呢個意思。我拎起支筆，咁我記低梁家規矩第1條：新抱6點起身煮早餐，補充說明老爺奶奶同姑仔可以瞓懶覺，早餐凍咗都由新抱負責，係咁樣嗎？梁嫣洲輕輕咳咗一聲，之耳。我望咗佢一眼，我講錯咗。佢沉默咗1秒，跟住望向奶奶：媽，如果呢條規矩只係令之意一個人辛苦，咁就唔好立啦。奶奶猛咁抬頭：梁嫣洲，你而家幫佢講說話。梁嫣洲放低筷子：我唔係幫佢講說話，我係覺得新婚第1日就叫佢6點起身服侍全家，真係唔適合。
奶奶嬲到眼都紅晒，我當年就係咁樣捱過嚟嘅。我輕聲話：媽，你當年辛苦，唔代表我都一定要辛苦。你捱過苦，唔代表呢啲苦就要傳俾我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嗰啲係好規矩，我哋全家一齊守。如果你自己都受唔到6點俾人叫醒，咁就唔好當成我一個人嘅本分。呢句說話一落，成張飯台徹底靜晒。老爺低頭飲粥，姑仔唔敢出聲。梁燕洲望住我，眼神有啲複雜。可能直到呢一刻，佢先明白我唔係新婚第一日就唔識做，我只係冇打算俾自己段婚姻由第一日開始就變成服侍人。食完早餐，我將碗筷放入星盤。奶奶下意識咁話：洗埋先走。我回頭望佢，媽，洗碗都係娘家規矩嘛。佢塊面一僵，我微笑住拎起筆記簿。如果係，我哋就連分工都寫埋落去。今日早餐我煲粥煎蛋，洗碗就請佳佳嚟。姑仔即刻駁大對眼。憑乜要我洗？我望住佢，因為你有份食。佢駁大個口，一句說話都講唔出。嗰朝6點半，娘家客廳入邊，4個人坐住，1個人企住，個個塊面都好精彩。而我打開筆記簿，喺新一頁寫低第一句說話：屋企唔係靠一個人服侍出嚟嘅。規矩亦唔可以淨係管一個人。好啦，今日嘅故事就講到呢度。呢度係醒女褒故，用廣東話講女人清醒、翻身、反擊、衰人埋單嘅爽文故事。重生、打臉、翻身、報應、婚姻反擊，全家火葬場，我哋一樣都唔少。女人醒咗，劇情就爽啦。鍾意就撳個追蹤，我哋下期再見。